各位皇上，我係森將軍，我會同我嘅內閣成員同大家參詳戰國嘅策略。喺愛情當中有好多奸險，有好多計謀，同時間亦都好多真誠。我哋嘅計謀希望可以幫你取奪天下心。嚟啦，各位皇上，打電話俾我，一齊嚟進入愛情戰國。今日我森將軍又再次同我嘅參謀為皇上獻計啦！1872903904同埋905，各位皇上可以打電話嚟，希望可以幫得到你哋啦吓。係。而今日我嘅參謀好靚仔啊，就請嚟舞台靚仔 William 陳偉霆。我不禁嗌咗佢，點解你今日咁靚仔啊？參謀，殺啦殺啦！哇，你冇啊，你真係會殺死我，我師同嚟嘅咋？係早晨啊，早晨，維利任係 William， 我係維利任，中少女為 William。你以我呢個森將軍，我一向都有一個嗰個理論嘅，就係咧，通常靚仔唔識追女仔嘅。我睇下究竟今日可唔可以驗證到呢樣嘢先。以 William 即係咁嘅靚仔咧，應該係唔識追女仔。我都覺得係啲女仔埋身嘅啫。即係因為佢個呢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冇乜曾用過啲咩方法去追女仔啊，亦都冇曾咩試過要挽留一個女朋友啊咁樣，所以係唔懂得嘅。你今日咧好可能喺搭伴嘅時候，俾我哋皇上殺頭，然之後離開直房室。你見唔見到把刀啊？哇！你講到我好似冇人性咁喎。你冇人性，你渣斗啫，你追女仔渣斗啫，同人性冇關係嘅。森將軍我都擔心啊，你個參謀可能好快俾人拱走啊。係啊，嗱我唔同啦，我哋呢啲由細到大都係靠橋去追女仔，所以橋係特別多。嗱，我樣係特別醜。係啦，所以我今日先俾一個絕橋俾你，等你啊參謀聽下我呢個大將軍究竟有咩方法啦然之後我再聽下你個方法如何。好，各位各位皇上，1872903904同埋905三條線開晒俾你，任何嘅愛情嘅疑難都可以打電話嚟，睇下究竟 William 幫唔幫到你啊？嗱，呢一個咧就係究竟點樣喺同朋友又或者喺一個約會當中，身邊你都知啦，有啲時候去卡拉 OK 啊，啲新朋友啊喺度啊，點樣可以好短時間裏邊可以吸引到異性咧咁樣？嗱，喺說話方面咧，係可以落一啲功夫嘅。根據呢一個咧，呢個緊要啊！呢個愛丁堡國際科學展當中有兩個科學嘅心理學家。愛丁堡國際科學展冇笑啊！唔係啊，好似好勁咁樣咯，個來頭真係。咁梗係勁啦！呢啲神神地。好勁。有冇㗎？其實有啦。我冇諗過愛情佢諗到科學。梗係啦！喂，我唔係普通人嚟㗎，姐。你我求求其其同你講樣嘢啊！有冇關係啊？追唔到就有啦，賴地硬。如果唔係追唔到之前咧，都同地質學冇關。OK，呢個心理學家咧叫做詹姆斯荷朗啊，同埋呢個海洛林亞特。Caroline Watts 同埋 James Horan，佢兩個做一個實驗啦。呢個實驗好特別嘅，佢特登咧揾咗50對嘅男女，然之後咧就同佢要佢哋喺3分鐘之內傾偈。嗱呢啲咧就好似 speed dating 咁樣，希望喺3分鐘之內咧點樣可以吸引到對方。咁啊好啦，咁啊講說話題啦。因為 speed dating 咧，大家如果有去過嘅話咧，咁我冇去過啦咁樣。咁啊 William，我諗你冇去過啦。小儀，我去過。嗱佢去過啦。嗱 speed dating 當中係得幾分鐘啊，你要 change partner 噶啦。喺嗰幾分鐘之內裏邊點樣可以令到對方吸引到咧？咁樣，原來話題係好緊要嘅。咁呢兩個科學家咧就用咗呢個實驗咧，喺個50幾對嘅男女當中咧，就第一先睇下佢哋問咩問題先，然之後從而家先問咗問題，後睇翻佢哋傾咗嗰個話題之後，對方俾咗評分係幾多？即係譬如話原來咧嗰個人咧同佢傾咧就你做乜嘢㗎？咁第一條問題，呢條問題啦。咁然之後咧，咁我 mark 咗啦，佢就係第一條問題就會問咧，佢工作做咩嘅？然之後再問翻佢對手，喂，咁你覺得佢個吸引程度有幾多啊？咁樣，咁然之後做咗個記錄，喺記錄做對比之後咧，發現到原來一條問題係影響咗對方對你嘅印象好與唔好嘅。係，而咩問題係最好咧？嗱，呢個好緊要啦。應該唔會係問啲最普通嘢啦。當然啦，係啦。如果你問有咩嗜好啊，從事咩行業啊，好難突圍，好行嘅，係咯，令到男士有深刻嘅印象係咩咧？
聽住，其中一條問題咁樣。啲女仔問令到男士深刻，令到男士留下深刻印象嘅咧，你都有拖拍咯，學咩嘢啊？都要學嘢啊！聽住問題就係各位女士聽住，如果你參加超級巨星，你會揀咩歌手嘅歌唱啊？嗱，原來咧呢個咧就會令到啲男仔咧，哎呀，好有興趣，覺得呢個女仔好得咁樣。調翻轉啦，有啲咩問題令到啲女仔好中意啊？咁樣呢條問題就係女仔就問，男仔問啦，男仔問，如果你一個 pizza， 你覺得你自己係咩味道嘅 pizza？ pizza？ 點解會係 pizza 嘅？呢兩條問題咧，就係令到啲男仔同埋女仔突然間覺得哇，眼前一亮。覺得你成個人有吸引力，原因係在於乜嘢咧？第一件事，因為咧喺呢兩條問題裏邊咧，都建立咗一個有一個不平凡、不同凡響嘅感覺。咁咧令到你個對方咧就覺得，咦？呢個人唔同喎。嗱，起碼頭先我講呢件事，你都覺得，咦？你問呢個問題幾得意喎？你就哈哈哈哈笑咗先。呢個笑咧係將大家嘅隔膜完全打開咗，亦都佢個笑唔係笑你，唔係你講 get。係真係喺個 situation 之下，令到佢覺得，哎呀，好有趣喎！你個人就將你嘅分數就加多咗好多。短短3分鐘之內，第一條問題就已經打破咗大家嘅隔膜啦。咁即係話，下次當你再有呢個咁嘅機會，喺好短時間裏邊，要令到對方留下深刻嘅印象嘅話，尤其是喺即係異性啊，呢條問題好重要嘅。當然啦，再加上咧，大家知 speed date 唔係大家都知，阿小儀你都知啦，speed date 嗰樣嘢咧係不停咧係走馬看花，好似走馬燈咁係咁轉人嘅，係啊，應該喺佢之前咧，喺你即係見到嗰個人之前咧，佢已經搭咗好多條嗰啲你貴姓啊，你做咩職業啊，你中意睇咩戲啊，最近有冇睇咩電影啊，中意睇咩歌啊，歌手啊，好悶嘅。所以咧喺呢段期間，只要有一條同其他人特別唔同嘅話咧，你個攞個分數就特別高啦。所以呢一個咧就呢兩個心理學家喺實驗所得到嘅效果，所以咧就一定係啱噶啦。希望大家各位皇上，下次再有機會啊，去卡拉 OK 見到新嘅朋友嘅時候，再問佢，我有時都會唔小心都會問一條咁嘅問題嘅，最近睇咗咩戲啊？有冇睇嗰套戲啊？咁樣呢啲唔得啦。第一句就問 pizza， 買第一句改一改嘅。嗱，我教大家個方法。你中意食咩？唔得啦。唔得咩？好似香港啊，香港啊。你呢個同呢個，你呢個同你，如果你呢個，哎呀，你真係蠢啊！我呢個將軍幫我殺斬個頭，狗頭豈有此理！真係你個書童真係蠢得咁交關，啱教咗你個方法，你都唔識去好善用，仲問你打邊爐中意食咩餡？咁係咩啊？係如果你係打邊爐嘅餡，你係咩餡啊嘛？明唔明啊？唉，真係蠢得交關嘅，唉，好。